好浪漫啊！送啲花俾你。原來而家咧係好興呢啲露營喎，你睇下，喺側邊啲攤檔咧，啲人坐喺嗰度，仲有喺個車尾箱嗰度啊，有個檔仔，好有創意而家。哎呀，平時啲冰糖葫蘆係生渣噶嘛，佢呢個係士多啤梨，酸酸甜甜。TVB 悠悠啊 ！Hello， 來。啊，多謝 ，thank you。哇，好香嘅芋頭味啊！好得意嘅兔仔雪糕啊！好漂亮，好美啊！謝謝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 好好食啊嗰個。呢個係咪又係泰式嗰啲啊？其實我中意咁樣掃街啊。哦，幾得意喎！呢個都好得意喎。得唔得呢個？得唔得呢個？又係雪糕啊！烤腸，好似好香咁嘅。我有啲熱氣，唔食煎炸嘢，但係好香。你聽到？好靚啊！好浪漫啊！都係香㗎，好得意啊！佢係揾個嘢飲杯裝住㗎，好有心思。仲有現場插花體驗，即係可以即場學插花嘅，即係插完可以好似咁樣，跟住就可以攞翻屋企擺啦。即場插花體驗29.9，如果我今日好得閒嘅話，應該會有呢個體驗。送啲花俾你。唔使啦，謝多謝。你睇下老闆娘又靚女又好人，多謝老闆娘。好啦，我哋又食又拎完走。Thank you， 拜拜。好啦，走啦。